嗱，今晚就放開嚟講，因為我覺得呢件事咧就喺我心目中咧，我覺得係太過分啦，實在係太過分啦。即係以前咧就會覺得話，我哋身處啲咁嘅環境啊，身不由己啊，係嘛？大家啊隻眼開隻眼閉啊，求安穩啊，求兩餐啊，算把啦，諗緊都做乜嘢啦，係咪先？但係咧真係，我覺得如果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嘅，即係話啲廢柴咧，就係話對呢個社會咧，對呢個國家，對呢塊土地咧冇咩奉獻咧。我覺得點樣對我覺得冇乜所謂嘅，我覺得係冇乜所謂嘅。呢個就係我個價值觀啦。冇乜所謂。但係咧，喂，呢個係咩人啊？呢個係咩人？劉翔喎，係一個咩人啊？係一個，即係如果佢未出現之前，係嘛？佢未出現之前咧，即係我覺得中國人嚟講啦，或者係東亞人嚟講，甚至係黃色皮膚嘅人嚟講，都係話你冇可能喺嗰啲咩競技嗰啲咩競速嗰啲田徑嗰啲比賽上面咧係可以跑得過嗰啲黑人或者係白人都好啦，咩都好，你係跑唔過嘅。即係種族天賦就擺喺度，唔得。喂，大佬啊，呢個就係話俾大家知，冇咩係冇可能。係一個咁樣嘅人。2004年直播㗎，大家即係話全世界喺度睇住㗎，冇作弊可以講㗎。一個咁嘅人，佢真係突破咗。喂，嗰啲黑人全部都跑唔過劉翔，一個黃色皮膚嘅人，一個中國人，曾經係俾人哋話係東亞病夫嘅一個種族，跑贏咗全世界所有嘅人。今日出咗咩事啊？依家出咗咩事？唉，我都唔知啊。就話佢15年退役之後咧，咁啊到依家都冇有咩安排，即係話嗰啲咩上海體育啊嗰啲總部啊，或者咩體育咩都冇所謂啦，冇咩安排，冇咩指示，即係話你點就點咯，冇乜所謂啦，係咪先？你又唔屬於咩體制內嘅人咁樣，唉，就咁樣就下咁就算數。咁啊到咗今日，人哋劉翔係講咩啊？喂，呢個夠唔夠含金量啊？呢個夠唔夠啊？對於一個中國人嚟講，對於一個亞洲人嚟講，對於一個黃色皮膚嘅人嚟講，夠唔夠含金量？即係你連最基本嘅尊重都唔俾人哋啊，大佬！即係好似話，喂，你冇咩價值㗎咯喎！你依家又冇咩曝光率，又競技能力都冇啦，又老啦，好似啲藥渣咁樣，好似咁樣嘅感覺。劉翔都係咁樣諗啦，係咪先？咁其實劉翔咧都唔等錢使嘅，佢唔係話等住你咩一公半職啊咁樣咩嘢咁樣去揾兩餐食嘅，唔係嘅。佢係要一個尊重啊，大佬，最基本嘅尊重都冇，即係最基本都冇，點做得出咧，大佬？一個即係話可以為一個種族啊，唔係話一個國家，都唔係為一個國家，係為一個種族去證明我哋都唔係好差。一個咁樣嘅人，你都咁樣去為難佢，我真係理解唔到啦。嗱，李小龍，你話李小龍就通過影視話俾全世界人知咩叫做功夫啊？咩我哋唔係東亞病夫，但影視啊都可以擺拍㗎，係咪先？都可以即係話，喂，執埋揾啲最啱我哋中國人啊，或者係話東亞人嗰啲形象咁樣去展現俾人哋睇啦，係咪先？喂，體育競技冇嘅喎，尤其是係呢啲咩啊？呢啲競技嘅，即係話110米跑過去，就算係其他
其他人啊，即係話縮沙啊，即係偷雞啊、放水啊，咁佢嗰個咩啊12秒88、13秒63，咁呢個都係人哋跑出嚟㗎，你跑一個俾我睇下，係咪先？跑唔到㗎嘛，所以話一個即係話，我覺得真係已經係一個地位咁高嘅人，即係對一個種族影響咁大嘅人，點解會咁唔重視咧？其實我都覺得呢個視頻都發唔出去，冇所謂啊，我覺得。但係我真係忍唔住啊！點解要咁樣做？你話屌柒其他嗰啲咩運動員啊，咩都冇所謂，包括范振東，你屌柒范振東我都覺得可以理解，係因為佢喂國家全部嘅資源去培養你係嘛？你唔聽話，咁冇計啦，係咪先？其實嗰個都已經有問題啦，更加唔使話阿劉翔啦，大佬。所以話咧，今次咧，我真係忍唔住。憑乜嘢啊？真係憑咩啊？大佬，呢個係乜嘢啊？你知唔知？你知唔知呢個係乜嘢啊？呢個係代表乜嘢啊？幾千年先出一個啊！你點做得出啊？一啲名分都唔俾人哋，最基本嘅尊重都唔俾人哋，人哋又唔等你個份量，即係話維持生計都唔係嘅。最基本嘅尊重都冇，咩啊？依法依規，哇，好傷心。你叫後面嗰啲即係話嗰啲體育運動員點樣諗咧？你叫後面嗰啲即係話想培養自己啲仔女去為國家爭光嗰啲人點樣諗咧？你哋點樣諗噶？點解有班咁樣嘅人喺度做嘢㗎？好核突咧！你話係咪啊？你屌即係你為難邊一個都冇所謂，咩嗰啲傳統嗰啲乒乓啊、舉重啊、跳水啊，係嘛？或者係嗰啲健美操啊、咩嗰啲咧係我哋傳統嗰啲，可能隱瞞為歡，我可以理解。喂，110米喎，跨欄喎，幾千年出一個喎。唔係中國人喎，係亞洲人喎，係黃色皮膚人喎。你係咪人嚟㗎？你哋嗰班人真係好撲街嚟。所以話呢次我真係覺得真係中國體育真係出咗問題。你唔好話即係如果呢個視頻都發唔出去嘅話，我就覺得冇所謂啦，真係冇乜所謂啦。咁啊撲街咯，關我咩事啫？係咪先？都唔關我事啊！咁啊係咁咯。如果發得出咧，我希望咧大家可以睇到，其實我哋都唔係傻嘅，我啲老百姓都唔係傻嘅，有記性嘅。即係乜嘢係叫做突破？咩叫做係即係對呢個種族係有貢獻嘅？記一世嘅，記幾代人嘅。你咁樣嘅為難一個咁樣嘅民族英雄，你係咪人嚟㗎？